好啦，翻嚟我哋嘅第二節。咁頭先咧，我哋就係講咗紅光戰啦。咁啊，似乎一下咧就好似跳咗線喎，唔記得講呢部舒曼波機。咁舒曼波機咧，佢所發出嚟嗰個7.83地球嗰個地頻咧，如果我哋將一個公仔，將呢啲公仔擺咗佢上邊，咁佢發出嚟嘅地頻咧，其實係等於同呢啲做咗連結嘅人係做緊一個叫接地嘅，即係做緊 grounding 嘅，可以幫你做緊。咁所以呢個其實係可以24小時不停做都得嘅。咁即係話你可以連埋你嗰個小周天一套針啦，連埋一套嗰啲補月嘅針啦，即係補身嘅針啦嘅公仔，就將佢唔一定係要3個嘅即係你一個咁樣擺咗喺呢個舒曼波機嘅上邊，因為佢係功率強大就算你落埋個底座都好啦，佢都可以穿透好勁咁所以呢個就會多咗一個功用啦，就係一個接地嘅功能係額外俾到你哋嘅好，接翻我哋頭先個教程就係話作為一個治療師，其實應該有一個叫自我保護嘅意識，好緊要嘅因為坊間嘅能量治療咧真係五花八門，咩都有咁譬如話好似坊間好盛行一個啦QT 有冇人學過？應該都有人學過，係啦。咁我曾經認識過一個資深嘅即係 QT 嘅治療師咯。咁我話你成日都用你嘅能量去同嗰個患者去接觸，幫佢將一啲唔好嘅能量點樣拉出嚟咁其實你怕唔怕俾佢一啲所謂佢身體嗰啲病氣去感染咗你啦？咁結果佢回應我就話冇嘅，我哋嘅導師好清晰同我哋講，做 QT 係冇呢個問題嘅，所以我哋好安心咁去做，係嘛？咁結果咧，我同佢提完之後，不出2個月啫，佢就中咗風啦，係啦，個原因都係因為呢啲病氣集束咗喺佢身上，而佢哋冇一個簡單嘅系統去幫佢哋將呢啲所謂接觸到嘅病氣化解咗佢，所以呢個一定要懂嘅，即係治療師一定要懂得去自我保護。無論你係從事邊一種嘅能量治療，就算我而家只係同一個公仔去接觸，但係當你幫呢個公仔同嗰個即係嗰個受治者去連結嘅時候，喺意識上其實你哋已經係連結咗噶啦。你唔一定要好似人哋嗰啲推拿師綜合治療師一定要經過肌膚嘅觸碰，你先至可以傳到個病氣俾你。其實唔係你同佢連結，或者我哋幫好多人去做一啲身體嘅檢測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同佢意識係溝通緊。你話佢啲病氣會唔會過到嚟係嘛？或多或少咯，係咪？當然，如果你本身內在係強大嘅，你受到渲染嘅機會就會相對會少。但係唔係個個都係去到一個高嘅層次噶嘛？咁點樣可以去保護到自己咧？就一定要用翻我哋曾經分享過嗰個啦。係啦，類似就係話清除我身心病氣嘅頻率，即係喺你嘅內在入邊默念，即係或者叫禱告3次，咁你個病氣就會化解咗，就會冇咗。咁呢個係最簡單，亦都係最徹底嘅做法。咁我哋就唔會即係教你用其他嘅方法去做。咁當然條大路通羅馬係嘛，好多坊間好多方法都會有效。但係就唔好即係如果你冇一個好嘅方法去複核嘅，我真係咪做完呢個禱告，我係咪真係個身嗰啲病氣冇咗咧？機力檢測會話到俾你聽。你用其他嘅方法，我唔敢包咯。咁所以為咗保障你自己利益嗰個即係健康嗰個利益，你必須要定期。所謂定期，你可能隔日都得，係嘛？又唔使話即時嘅，係嘛？你可以隔日都可以靜靜地去默念呢一句，清除我身心病氣嘅頻率，佢都會幫到你嘅。咁就對作為一個治療師，佢都係一個保障咯。咁所以呢樣嘢係重要嘅，我哋都要喺呢度提一提大家，去幫人嘅時候，亦都要適當咁去保障翻自己嘅健康。好啦，咁而家我就
啦，再落嚟下一頁。好啦，頭先我哋提到一啲所謂保健強身嘅穴，即係話你唔一定係病咗，你先至要去落針幫自己嘅。我哋人體有幾個即係大穴啦，咁其實對於我哋個健康係有一定嘅影響喺度。如果佢係堵塞咗嘅，咁好啦，肌力檢測係可以完全幫你分析到你嗰啲主穴有冇塞到。咁我哋一般嘅大穴通常都係指我哋嘅百會啦，即係頭殼頂呢度啦，我哋嘅印堂啦，我哋嘅膻中啦，係嘛？仲有我哋就係肚臍窿對下，大約係3隻手指位啦，嗰個叫做氣海啦。咁如果係一啲同消化系統有關嘅，可以睇埋個足三里啦。即係如果你本身係脾胃都係比較差嘅人，咁就唔排除即係話喺你啲胃經入邊有啲穴位都係堵塞咗嘅。咁呢啲主穴咧，我哋要先睇咗先。係啦，合谷啦，咁通常合谷都喺呢個虎口呢度啦。呢啲穴位同平時就算你多啲去按摩佢都係好嘅。咁而家我哋可以透過肌力檢測，可以去審視下我哋呢類嘅穴位，第一有冇堵塞先。係啦，咁大家可以準備啲 cream 啦，好，咁首先 cream 準備晒之後，咁你可以點住自己嘅百會穴，然後俾一個指令百會穴嘅檢測，好直接了當嘅，冇花巧嘅。強就代表你個百會穴係暢通嘅，冇堵塞嘅。百會穴嘅檢測，呢度有2位嘅百會穴係塞咗嘅。睇你自己，我唔講出嚟字咯，睇你自己檢唔檢到啦。百會聽個名都犀利啦，係嘛？即係百家之會，你身體其實所有嘅入邊嘅網絡其實歸根結底都會流經呢一度嘅。百川之會，好，有邊個 check 到自己係弱嘅？你啱啦，冇錯啦，你2個係弱。你個百會唔弱，咁你亦都可以喺呢個時候咧，望住你前邊啦，望住佢啦，即係個念喺佢嘅身上，佢係咪真係弱嘅咧？即係將個念擺喺佢身上，百會穴嘅檢測，你望住嗰個人，你都會 check 到佢哋係弱嘅。好啦，咁百會穴弱，自己記低先吓，跟住接落嚟，我哋 check 下個印堂啦，印堂都係好多人塞嘅，咁睇下你哋在座有冇人塞啦。好啦，用中指掂住你嘅印堂，印堂穴嘅檢測，強就正常，弱嘅就即係有啲堵塞啦。咁托賴啦，呢度好似你哋6位咧都 OK 嘅。好，咁跟住落嚟好快，睇下我哋嘅膻中穴啦。膻中穴喺邊啊？如果男士計啦吓，乳頭2個乳頭畫一條平行線，中間嗰個位就係你嘅膻中穴。所以嗰個位你微微用力撳落去咧，係有啲隱隱作痛嘅。好，睇下個膻中有冇人塞先，有嘅，起碼有2個人塞咗。OK， 好，睇下自己揾唔揾到啦。好，有邊2位學員 check 到自己嘅膻中係弱嘅？你冇，唔關你事，恭喜你啊！係啦，你係弱咗嘅。另一個係 Steven 嘅膻中都係弱嘅。好啦，自己記住佢先啊，唔緊要，好快解決嘅啫。好啦，再落嚟就係氣海啦，肚臍窿對下，大約係3隻手指，大約係2寸度啦。用中指掂住呢個氣海穴，用指令氣海穴嘅檢測，似乎都 OK 啦，應該6
個都正常嘅。好啦，足三里啦，足三里喺邊咧？小腿骨徑係嘛？呢度4隻手指啦，落到嚟咧喺呢個小腿骨嘅側邊呢度咯，喺呢個位置撳落去又有啲酸酸軟軟嘅，我拉開俾你睇，喺呢個位置落嚟，應該用呢隻手啦，因為喺呢邊啊，喺外徑嚟嘅，係啦。咁或者你個念到咗嗰個位，諗住嗰個部位啦都得嘅，然後就俾一個指令，足三里嘅檢測。好，在座有冇人足三里係弱嘅咧？有喎，係你都係弱，你嘅足三里係弱，其他嘅咧，其他都冇啦。咁你有3個呢啲大穴都係弱咗嘅。咁當然仲有好多大穴嘅，我哋攞部分出嚟睇。咁另一個就係合谷啦。係嘛？腸胃啊，或者係有啲痛症，腸胃嘅唔舒服啊、痛症，係啦。咁啊，睇下呢個係啦，合谷穴嚇 ，OK 啦。合谷穴應該冇人弱。好嗱，咁就有3位學員啦。咁啊，你又有2個穴係弱嘅，你有2個穴係弱嘅，你又有係咪3個？你都係2個，3個穴係弱嘅。好啦，咁而家咧，不如你哋3個咧就試下自己幫自己啊！點樣幫法咧？好簡單，喺呢個公仔，首先你係頭先同佢連結咗未啊？係啦，覆下係咪用金剛咧？如果金剛應該佢仲係連結住嘅。好啦，咁我就要俾呢個公仔大家參考下啦。嗱，呢個咧頭頂嘅就係百會啦，百會眉心嘅係印堂，係咪？好啦，呢一個就係膻中，即係呢個位膻中，呢個氣海係啦。咁其他嗰啲我冇落嘅，即係足三里冇落啦。OK， 好啦，咁而家你哋三位邊一個穴位係堵塞咗嘅？邊一個穴位係堵塞咗嘅？你就喺嗰個位置度落翻。針咧就而家要交俾你哋啦。好，你哋一人一盒。好，你哋一人一盒。好啦，咁啊，暫時咧就由佢哋3位去自己去搞翻掂佢先吓。好啦，後邊嗰4位唔係後邊4位啦，即係你哋呢3位就冇乜塞噶嘛。咁你哋而家咧就亦都唔使嘥咗個時間嘅。嗱，我哋人體咧就其中有即係2條脈咧係好重要嘅，一個係任脈，一個督脈啦，係嘛？小周天其實就係行緊呢一樣嘢嚇。咁啊任脈咧通常咧就係話喺我哋承漿穴呢度開始啦，一路落嚟咁啊透過會陰喺後邊上翻嚟，咁樣去行一個圈嚇。咁所謂周天者咧，其實周天嘅意思係即係1日1夜就為之一個周天，係啦。咁而喺我哋內在呢一個，因為我哋人好渺小，咁所以呢個叫做小嘅周天嚇。咁你哋可以先 check 一 check 你哋3位就係話你哋嘅任脈嘅檢測同埋你哋督脈嘅檢測，睇下冇塞先。因為唔塞你嗰個小周天先行得順嘅。即係如果好似佢哋咁樣，咦有幾個塞咗喎，咁就行得唔順啦，就會令到咧每一日行唔到7至到8個小周天嘅，行唔到。但係如果佢哋一間吉翻，即係通翻佢咧，就行到啦。好，咁有邊個係落好咗針嘅？俾我望一望啦。我係一個穴位，係咪淨係吉一個就可以？膻中係咪啊？係啊。膻中連結咗未㗎？呢個你同佢連結咗㗎啦。好，你咧係百會啦。膻中啦，呢個係咩？足三里。足三里咧就應該係嗱，我哋個人體就咁嘅，除咗任脈同督脈喺我哋嘅主線中間之外，即係話任脈落針或者係督脈後邊落針咧，都係落一支嘅啫。其他絕
絕大部分嘅穴位都應該係落兩支嘅，即係對稱嘅，即係話我呢邊有足三里，呢邊都有嘅，係對稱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落足三里嘅咧，你就要亦都喺呢邊落翻一支啦。好，你有幾多個穴係塞咗㗎？百會同埋咩啊？氣海。OK， 好，就係呢兩支針啦。好啦，落完之後要幾耐先至會通翻嘅咧？一般嚟講啊，如果你係用普通針嘅，即係用嗰啲冇能量嘅針嘅，好難講啦，可能要幾個鐘都未定嘅，即係好耐嘅。但係用導師嘅針咧，30秒內一定通翻，30秒嘅啫。所以而家都唔止30秒啦。所以而家你再 check 翻自己嘅百會、膻中，係啦，你就 check 翻你嗰3組穴咯。由百會一路 check 落去，百會穴嘅檢測，膻中穴嘅檢測，同埋足三里穴嘅檢測，睇下有冇通得咁快，好冇？你哋喺背後都可以幫佢 check 翻嘅，即係譬如好似佢咁啦，佢係百會、膻中，佢係百會、膻中同埋足三里。阿 Steven 就係膻中，即係你可以即係 check 同學仔佢係咪真係一落針，喂30秒係咪即刻通得翻咧？係可以，係可以好快。好，通翻未？你咧通翻啦。嗱，就係咁簡短嘅啫。如果你係一個普通即係你唔係用金剛，或者你唔係用呢啲高能量嘅針咧，係冇咁快嘅。你用呢類嘅針就快好多啦。好啦，其實深淺嗰個問題咧冇特定嘅，因為你要知道，我哋成個運作咧，其實係行意念嘅啫，係咪？你諗下，都冇可能100%準噶嘛嗰個位，所以你落嘅時候，你個心念就係話，我而家落佢個百會，而家我落佢個膻中，係啦，你個念到就得噶啦，係咪？嗰個其實就係一個指引嚟嘅啫，最緊要你嘅念係咪到嗰個位置。即係你個心念吉嘅時候，我係咪吉佢呢個穴位咧？個念到就得噶啦。好啦，剛才我話你哋3位 check 咗自己嘅任脈同督脈嘅檢測，而家點啊 ？check 咗未啊？任脈通唔通？任脈嘅檢測、督脈嘅檢測 OK 嘅，任脈嘅檢測、督脈嘅檢測 OK 嘅，任脈、督脈 OK。好啦，咁啊，你哋3位咯，啱啱通咗啦，你亦都 check 下自己成個任脈嘅檢測。同埋成個督脈嘅檢測，睇下係咪都係強嘅。因為如果仲有其他嘅穴位係堵塞嘅，你都會 check 到出嚟嘅。咁就要同你去揾，你邊個位塞嘅，我就即刻話俾你聽，揾咗出嚟幫你。咁你就即刻喺嗰個塞嗰個穴位度，用30秒去通翻佢，係啦。咁即係冇問題啦，冇問題啦。係好啦，咁啊即係話而家6位學員任脈、督脈都係通。當一個人通咗呢一個任督脈之後，基本上我頭先講過啦，普通人可以行到幾多？7至到8，即係一日24小時入邊行到呢一個小周天嘅周數。但係你哋都唔係普通人，因為你哋已經幫導師係學過能量嘅管理，喺你哋嘅身體入邊，其實已經有咗嗰一股無極嘅宇宙能量。所以你未必係行7至8個小周天，咁行到幾多個咧？你可以自己 check 到出嚟嘅。例如你可以問自己啦，即係7、8唔好理佢啦。你可以問自己，我每日係可以行10個小周天以上嘅檢測。如果以上記住係10個以上，強嘅我問到20個以上，如此類推一路問上去，你就會知道你當下嘅健康狀態係行緊幾多個小周天。可以試試睇下揾唔揾到個數，揾到俾導師去覆，有冇難度啊？唔好有壓力，遊戲嚟嘅啫，係咪？我哋而家係玩緊一個即係健康嘅遊戲，健康遊戲，了解自己身體多啲啫。好，第一個指令嘅提問係：我每日係行到10個小周天以上嘅檢測。如果佢係強嘅，你就問20個；再強嘅問30個。可能一問到30個已經弱咯噃，咁即係話以你而家嘅健康狀態，你係唔超過呢個數，接近啦，但係未超過。
好，揾到個數嘅可以話俾導師聽，導師幫你複核你當下係行緊幾多個小周天。揾到20、 12個、22。你全名係江碧山，係咪啊？江碧山 ，OK。22個，啱。好 ，Steven。64。冇咁多。當下係33，當下係33。好，仲有邊個有數字出嚟俾我複核？22，啱。22，你咧？9，啱。車得啱先咧，起碼係咪？一陣就唔同噶啦，即係而家得個知字啫。但係如果你 payback 好似剛才你3個係曾經通過一啲穴位嘅，如果你 payback 舉例30分鐘前啦嚇，即係我哋回顧遠少少，你會發覺係冇咁多㗎，係低啲嘅。即係你唔會係22，你唔會係9嘅，你會低過呢個數嘅嚇，因為佢當其時有啲位卡住咗啊嘛。好似你會百會塞咗，膻中又塞咗，佢咪冇咁快咯，個速度就冇咁快嚇。你可以問到嘅，透過機器檢測就有呢個好處啦。你係咪真係改善咗咧？你會知道嘅嚇。咁好啦，我呢度咧其實咧就有一個公仔，就係落咗小周天嘅針嘅嚇，落咗小周天嘅針。咁其實咧喺我哋再落去咧個版面其實都有講嘅。嗱，呢度提到啦，呢度都會提到，係啦。普通人咧大約係7個小周天度啦，但係氣功師即係識得用內丹嘅人，可以去到30都得嘅，啊，最高咧120都去到嘅，好誇張，好快嘅行得佢哋。好啦，咁而家喺我哋在座，除咗我之外，你又行到22啦，你又行到22啦，係嘛？你咧30幾啊？33係咪？33咧，你咧？70，哇咁身體幾好喎，係嘛？70，啱70，係啦。呢個就係宇宙能量俾到你嘅，即係喺內息方面令到你個生命能量係快好多嘅。你咧？你唔知？好，20以上，25以上，30以上，35、40，你唔低㗎。你係119，係啦。點解有啲人咁高咧？嗱，因為你嘅果位係好高嘅，你記唔記得啊？你知唔知你嘅果位好高㗎？你唔知㗎？唔知喎，你嗰次第一次帶都係普通。果位係可以成就到你上去專者啊嘛。係啊，你係咯話張老師係咯。咁你係專者嘅果位嚟噶嘛？你5000幾嘅，你知唔知啊？你嘅升咗好多喎。係啊，由帶到而家。係啊，所以你可以即係話你嘅內息其實係等於一個好資深嘅氣功師傅，可以去到呢個數，可以其實唔止噶，你仲可以高啲嘅。因為咧最近咧練每一日都做清洗個鼻哦咧， ，OK，尤其是最尾嗰句咧，
係啲，即係我唔識點講形容，即係啲血好混沌咯。係其實對你嚟講，都而家只係一個信念嘅啫。其實你念同唔念係冇分別噶啦。病氣亦都你幫人做治療，病氣亦都埋唔到你身嘅，因為你個果位係一個專者嚟嘅，係一個專者係啦。所以唔好覺得意外啊，係背後係有原因嘅，係有原因嘅。好啦，咁即係話，如果係一啲小周天嘅數唔係咁高嘅咁你用咗佢可以俾到幾多你咧？佢都可以俾到120左右到俾你嘅，即係100至120度啦，都俾到你嘅。即係好似你咁22，你用呢一個銅人加上嗰個紅光箭係啦，咁你做幾分鐘之後，你再 check 翻，你已經發覺你嗰個小周天嗰個速度咧係可以去到100或者以上嘅，佢可以令你拉咗你上去。咁當然導師就唔止嘅。導師做唔做都冇分別噶啦，因為個內息其實已經可以做到去幾百個周天噶啦，係另一個層次嚟嘅。好啦，咁小周天打通晒之後，同埋如果佢行得快，咁有咩着數咧？咁可以改善你嘅血氣啦，提升你嘅能量啦，調節你嘅內分泌啦。咁適用於一啲譬如話氣滯血瘀。同埋覺得你成日都好容易攰嘅人咁當然你要瞓翻足啦好似你咁，其實你冇乜病，你係瞓唔足啫。係啦，呢個瞓唔足咧，因為每個人需要嗰個睡眠時間都唔同嘅以我自己為例，我自己係要瞓12個鐘我先夠。咁Steven 咧都要瞓10個鐘，但係佢每日原來咧只係瞓得7個鐘啫，每日都喺度透支緊咁所以如果佢 check 翻佢當下 Steven 而家要瞓翻幾多個鐘先叫做即係一個初步嘅補償咧，佢要瞓4個鐘，佢就可以補償翻。所以肌力檢測係可以幫你驗證你而家當下睡眠夠唔夠係咪同埋你究竟要瞓幾多個鐘一日先至係你身體最好嘅狀態，你都會 check 到嘅。唔好以為8個鐘頭一定夠咯，我都唔夠，我要瞓12個鐘嘅，係嘛？我有一半嘅，我人生有一半嘅時間都喺夢中，係嘛？唔好覺得奇怪，唔好覺得奇怪。好，呢度講完嗰個小周天啦。嗱，下一頁呢度咧係有咩提問？個位先可以提升小周天嘅。唔係，而家就係話你聽小周天嘅係其實係邊12個穴位咧？因為係每一條經絡呢一個紫藍色嘅字其實就係經絡嚟嘅。三焦即係三焦經啦，心包即係心包經，腎經、膀胱經呢個係經絡，呢個就係穴位啦。咁你就咁睇咧，我話你聽你就好難揾嘅，你就好難揾。但係喺你哋嘅 notes 入邊咧，其實我哋就已經同你揾晒嗰個英文代號。咁我都驚你煩，咁咧導師稍後我哋下一個 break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個示範公仔唔同嘅角度影晒相，咁你翻去咧就可以即係看圖看相嚟到跟住做，係啦。咁其實好容易分辨嘅啫，左右手各6支針，左右手都係喺晒個手腕度嘅，係啦，左右腳都係喺晒小腿以下嘅，呢度6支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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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24支針，咁就落晒嗰個小周天嘅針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要揾翻嘅咧，喺你哋嘅講義上邊全部有資料喺度，係啦。咁當然對住個公仔嚟插咧，就梗係快好多啦，係咪先？唔使慢慢去對照啊嘛。咁一陣都會教你點樣去揾呢啲 number 出嚟嘅，係啦，穴位同 number 嘅對照，點樣去應用。好啦，呢度都係頭先講過啦，利用大功率嘅舒曼波機作一個接地或者係一個助眠嘅作用啊。好，咁未派第2本講義俾你哋之前咧，呢度我哋提到一件事啦，就係話下一本俾你哋嘅 notes 咧，其實入邊咧有
幾十個癌症治療嘅穴位數據俾你哋。咁當然啦，都係同譚輝嘅資料係一樣。如果你哋讀過嘅，咁基本上你哋睇下譚輝嗰本又得，睇導師呢本又得，隨得你哋，冇乜所謂。咁有幾個位咧，喺癌症嘅治療入邊咧，除咗跟翻教程入邊俾你嗰啲穴位嘅資料之外，你首先就要喺呢3個大穴上邊咧係落咗針先，分別就係天頂、負突、戌谷咁一陣就會教你哋去揾噶啦，教你哋去揾好啦，咁你哋而家嗰個針咧，即係有幾位同學仔啲針咧，其實可以拎翻出嚟嘅。即係急咗佢唔係留翻喺度，即係依家掹咗佢先。又唔係話一定要掹。如果你作為一個補身嘅穴，你可以喺嗰4個大嘅穴嗰度咧針咗佢先都得，冇乜所謂嘅。你留又得，唔留都得。所謂4個大穴就係頭先我哋所講，百會、印堂、膻中同埋氣海呢4個穴，即係有你冇你嗰個公仔就喺呢4個穴位針咗佢先。咁當然你翻到屋企就話，哎呀，好似我呢個咁啦，我除咗嗰4個大穴位之外咧，我就做咗12周天喺度。咁呢個公仔基本上我就唔掹佢嘅，係長期幫屋企人做嘅。即係我外父外母就走咗啦，我阿公同阿婆又走咗啦，我爸阿媽都走咗噶啦，所以就冇老人家做。咁所以咧都係做我一家4口啫。我有2個小朋友，係啦，咁就長期咧會譬如話擺喺嗰個舒曼波機上邊啦，幫大家即係幫一家4口去接地咯，係咁樣咁好啦，咁而家就4點，我哋都可以喺度逼一陣，翻嚟我先至即係做一啲叫實習啦，翻嚟要做實習啦即係我哋會揀幾個病例出嚟俾大家嘗試下，按住嗰個病例啲針嚟到點樣落嘅，係啦，做一啲示範啦。好，喺呢度我哋 break 一陣，翻嚟再講即係嗰個實習。